女為食團又食啦，今日帶大家嚟旺角中心嘅 Nam2 度食越南餐。望入去好似唔使等位，入到去環境好舒服，同埋都幾大，仲有電視機睇波添啊！一齊望下個 menu 啦，呢個應該係 hot pot 啦，再加7種牛嘅套餐咯，唔同嘅牛嘅煮法，有啲頭盤炸雞翼啊、薯條啊、春卷啊、越南包等等。呢一版係啲燜類咯，有豬啊、有雞啊、有牛架咯。跟住有呢個泰式炒河啦，有得揀雞啊、豆腐啊或者菜類咯。飯都係嗰啲啦，有香茅牛啊、香茅豬、香茅雞啊、牛仔骨啊。呢版係嗰啲番茄湯底呢，有嗰啲香草嘅，所以會係重味啲咯。呢版都係啲特別湯嘅粉啦，你哋自己慢慢睇啦。呢版都係我哋平時見開嗰啲湯河呢，例如可以揀牛肉啊、生牛肉啊、熟腩啊、牛筋魚、牛柏葉等等。呢版又係嗰啲特別湯河粉呢，嗰啲肉類呢係煮咗40個鐘嘅，所以呢係好容易咬嗰啲呢。嗌翻杯 lemonade 飲先，天口咁熱，我冇飲啊，所以分享唔到。個春卷都炸得好脆，不過我嫌佢裏邊唔夠嗰啲綠豆蓉啊，同埋佢裏邊唔係好惹味啊。佢個魚露偏淡啊，唔夠酸唔夠甜啊，所以呢帶唔起到條春卷嘅。個越南包都幾大隻，我冇份食啊，所以我分享唔到。呢個就係煮咗40個鐘嘅 smoke 同 braised rib。我問我個朋友仔得唔得，佢話腍嘅，同埋都好惹味。佢跟個湯河嘅配料都係基本嗰啲熟芽菜啊、香茅、青檸啊等等啦。嗌咗個大嘅牛肉片同埋牛筋丸，佢俾咗新鮮河粉我，但我本人中意嗰啲乾粉啊。你都睇得出啲牛係屬於實實地嘅，你睇下。真係係咯，佢個湯底屬於甜嘅，但係有少少嘅 cinnamon 味嘅。我嫌佢唔夠熱咯。我隔籬嘅朋友仔就嗌咗個白菜西蘭花湯河粉，超健康，唔啱我食。我諗成晚最吸引我就係加個半啊，可以 all you can eat dessert。雪糕呢就係一個啫，不過任何嗰啲糖水啊，你而家見到呢啲呢，全部都可以任食嘅。佢呢個 promotion 呢係要成張台都要嗌嘅。有啲凍啫喱啊、涼粉啊，不過俾人劈晒。有呢個杞子紅棗雪耳糖水啦，佢好足料啊，同埋呢唔係太甜啊，所以唔錯唔錯。仲有呢個芋頭西米露，一啲都唔求其啊！你睇下幾多芋頭，仲要結塔塔添喎。雖然佢啲芋頭呢就未煲到好腍，但係佢個芋頭味係真係好重嘅，佢好味過好多真正嘅糖水鋪啊！我話飽，但係到最後我都食咗2-3碗。雪糕就每人一個，佢就偏甜，個奶一般啦，加個半就咁多甜品食，真係超抵，值得加嘅。總括嚟講，環境唔錯，服務 OK，食物一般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